人生第一部車好耐冇拍過啦，今日翻嚟啦。但今次有啲唔同嘅，以往我哋多數拍全新車噶嘛，咁我哋其實發覺好多人買第一部車都唔係買新車嘅，係買二手車嘅。咁我哋今次揾嚟兩部日本嘅水貨車，一部呢就我身邊呢部 M-Box， 呢部呢就係豐田嘅 Aurus RS 首波嚟嘅。咁我哋覺得呢兩部都好適合做人生嘅第一部車嘅。不如 Ruby 你講下呢部豐田先啦。睇片。開始之前咧，提下大家啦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同埋 like 實我哋嘅 Facebook、IG、Facebook 入面嘅 Drivers Club， 同埋買埋我哋嘅雜誌，咁就多謝大家支持啦。人生第一部車，棍波車，不如我講下我自己覺得有啲咩要求先啦。首先嗱，我覺得咧就要係 NA 啦，馬力唔需要好大嘅，油耗最好係低低地啦，系統最好就簡單啲啦，因為人生第一部車冇理由又要煩維修保養噶嘛。咁照咁聽落啦，呢部車好似都滿足咗幾多嘅條件喎。嗱 ，Aurus RS 用嘅就係.8自然吸氣引擎啦，亦都即係第二代 Wish 嘅嗰副 engine 嚟嘅。咁馬力咧有144匹，你話佢少咧，其實又唔算少喎。咁揸棍波車好多新手最擔心係咩咧？通常都係起步啦，驚死火；斜路咧就驚留後啦。呢部車咧對於新手嚟講都有個好處嘅，就係有 Hill Start 啦。你見到而家喺斜路啦，其實咧我唔拉手掣，其實佢會幫你 hold 住2秒左右啦，咁你就唔會留後嘅。咁當然啦，我自己覺得，既然揸得棍波車，你就應該練習好斜路起步嘅技巧嘅。不過又咁講啊，你唔好話新唔新手啊，就算係好似我呢啲都叫做揸咗一排棍波啦，喺上斜路塞車嘅時候，都覺得有啲痛苦嘅，可能我自己技術唔夠精啦。但係如果有 Hill Start 嘅話咧，咁都好似冇咁痛苦嘅塞車嘅時候。咁雖然呢部係一部棍波車啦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咧，作為新手車嚟講，佢都係幾好啊，因為佢好容易 handle 啊，軚好輕啦，嘅力子咧好輕嘅，基本上你一坐上車咧就會摸到佢嗰個摩擦嗰個 range 喺邊啊，即係唔會好容易死火啊。我頭先係除咗喺斜路咧死過火之外，係容易 handle 嘅。波棍嘅行程咧，我覺得係算偏長啦。你當然唔會好似哇好有機械感啊，嘈嘈聲嗰啲梗係冇啦。咁但係你好容易入到個波嘅，即係你唔會好模糊。究竟1波定3波咧？呢架車係冇呢個情況嘅，所以所有嘢都好容易掌握，唔會好難去揸咯。咁雖然咧呢架係一架 Corolla 啦，但係我覺得揸上去咧係絕對有驚喜啊！除咗因為佢係棍波，你可以更加掌握到佢個力水之外咧，佢呢104匹襯翻佢1200 kg 左右嘅車重咧。其實係起步咧係幾爽㗎喎，咁同埋頭先喺斜路揸車咧，會發覺係比想象中有力啦，一路都係又唔會好嘈啦，又好爽咁樣嘅，又有啲 surprise 嘅就係佢嗰個行車嘅質素啊，因為佢係好靜啦，就算係揸緊車嘅時候咧，都唔會有好多噪音傳入嚟嘅，所以感覺上係幾有質感嘅。呢架咧就係 RS 嘅版本，咁啊淨係得佢咧先至有棍波嘅啫。咁同埋咧佢個引擎反應咧，聽講係唔同咗啦，會 tune 到敏感咗嘅。咁同埋成架車一陣間都會講到噶啦，設計上面都有啲唔同啦。加埋佢後懸掛咧係用咗雙軟骨嘅，咁所以應該咧更加有利於你扭彎啦。咁我諗好多新手講到人生第一部車咧，都好擔心泊車嘅問題嘅。咁呢一部咧。唔好理係棍唔棍波啦，咁其實呢架車本身都已經唔係一部大車嚟嘅，4.3米長，其實就同而家啲 A3啊一系嗰啲差唔多嘅，咁所以泊起車上嚟咧唔會難嘅，一定好容易睇位啦。你兩邊窗咧覺得望得好通透嘅，啲鏡又夠大啦，前玻璃又好清楚，同埋佢有後波鏡嘅。咁雖然因為佢呢個係日規嘅關係啦，所以撳個後波鏡咧要少少時間先撈到出嚟，咁但係都清楚嘅，所以泊車基本上冇乜大問題嘅。17萬幾買一架 Corolla， 你話值唔值呢？貴咧，肯定有人話貴㗎啦。但係你諗下喎，而家要買一部後面坐得人叫做家庭車嘅棍波車，其實有咩選擇呢？咁我做過少少 research 嘅。嗱，棍波車咧，而家我覺得啊，20萬之內係分2種嘅，一種就係最平嗰啲，即係我睇緊嗰啲咧，2萬幾、3萬幾有一部㗎啦。譬如係 Echo 啊、Fit 仔啊，啲舊款 E90嘅3系咁樣啦。咁呢啲年份會比較舊啦。舒唔舒服就真係未必㗎啦，因為始終有一定嘅年份。咁另一類咧就係10零萬接近20萬嘅啦。有咩選擇咧？Fiesta ST 啦、Swift Sport、
仲有咩啊？86啦，呢啲車咧年份會新少少，但係就未必一定坐得舒服啲嘅，因為譬如你話86嗰啲咧，哇真係燉好多噶嘛。咁呢架話晒都係 Corolla， 10幾萬，似乎又好似有佢嘅 selling point 喺度嘅。咁我另外咧亦都揾過啊，咁呢部係2016年啦。其實而家咧廿咩卡上面咧都有賣一啲12年嗰啲嘅，咁就未 facelift 之前嘅，咁就賣緊11-12萬左右咯。咁個分別咧都幾大嘅，即係除咗設計嗰啲唔同之外咧，佢嗰個安全系統咧亦都有啲唔一樣啦。你信唔信呢架係 Corolla？ 跟我嚟啊！咁呢架咧，因為係 RS 嘅版本，所以你見到佢成套包圍啊，譬如係鬼面罩啊、頭尾泵把啊，以至呢個裙腳咧，都係走 sporty 少少嘅路線嘅。好啦，而家坐咗嚟後座，咁樣睇咧就都幾試正喎。我身高報數先，而家係152cm，咁啊前座嘅距離咧就咁樣啦，頭頂就有咁多嘅。你話好闊落咧就一定唔係嘅，但係我諗正常日用嘅話應該都充足嘅個空間。要補充少少啊，呢個因為係日規嘅版本啦，所以佢個地圖導航咧係用唔到嘅。咁但係咧一樣可以連接藍牙啦，可以要嚟聽歌、要嚟打電話都冇問題嘅。因為呢個係 facelift 之後嘅版本，咁所以佢有 Toyota Safety Sense 呢個系統嘅。譬如過咗線或者係同前車距離太近咧，佢都會嗶嗶咁啊警告你嘅。咁配備上面咧大致就係咁啦，呢部車。咁之後嘅時間就交俾姚先生去介紹佢部 N-Box 啦。我一路都覺得 K 卡其實幾適合做第一部車嘅，一來咧個成本係低嘅，無論車價定係養車嘅成本都比較低啦。咁二來佢哋 size 細嘅，咁對於好多真係新手買第一部車嘅人嚟講咧係易搞嘅。咁呢部 Honda 嘅 N-Box 喺 K 卡界入邊咧，其實幾犀利嘅喎。睇翻日本佢嘅銷量咧，自從17年出咗第2代之後啦，最近好幾年咧都係佢賣得最好嘅，幾乎係年年都攞冠軍，仲要拋離之後啲對手一截咁嘅距離。咁究竟呢架 N-Box 有乜咁吸引，會賣得咁好咧？今日咧我都係第一次揸，所以就要揾下究竟佢有咩優點啦。咁首先講下呢架車嘅規格先啦。K 卡咁嘅限制大家都知㗎啦，660cc engine 3氣缸嘅啫。咁其實佢有分 turbo 版同埋冇 turbo 嘅。咁呢部咧係冇 turbo 嘅，所以只係得58匹，扭力就比較低嘅6.6個 kgm 嘅啫。其實有 turbo 都唔係多好多啊，64匹10.6個 kgm。聽落就多少少嘅啫，不過我相信有 turbo 會爽翻少少，同埋起動得好啲嘅。咁佢咧確實係唔係好好力嘅啫，因為逢親 K 卡基本上都係咁噶啦。同埋佢都雖然話唔重啦，1噸鬆少少咁，但係 size 上同埋高身啦，所以50零匹踩落去咧，你都唔好預咗快噶啦。我覺得揸呢架車有一樣嘢要注意嘅就係千祈唔好心急。就唔好諗住督油出去爬頭啊，又或者搶啲咩燈位之類嗰啲啦。咁佢就係唔適合嘅，亦都做唔到嘅，只會係個 engine 大叫，個 CVT 係咁扯，但係力就唔會好多嘅。咁不過咧，對於新手嚟講，我覺得呢樣嘢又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。始終你作為一個新嘅駕駛者啦，要慢慢適應個路面啦，都唔適宜心急去揸車嘅。所以我覺得佢咁嘅規格咧，第一部車嚟講係可以接受嘅。咁另一個作為一部人生第一部車嘅條件，我覺得係要易搞嘅。其實呢架車係頗為容易揸嘅，因為首先佢速度唔快啦，就算佢懸掛係比較遠，架車嘅擺幅比較大，但係你揸得唔快呢，嗰個效果出嚟唔會太過令人覺得好煩擾或者唔舒服嘅。反而咧，佢咁細架嘅車，同埋四方方喺視野上，同埋個 handling 上，我覺得係簡單嘅。講緊 handling 唔係講你揸得好快嗰啲 handling 啊，而係你去控制架車點樣處理佢泊位啊、入彎啊，或者啲窄路嘅時候咧，咁細架其實都幾容易睇嘅。你見到四邊嘅玻璃咧，全部都係好大嘅，佔個比例好高。咁同埋側鏡又大啦，呢啲 A 柱 B 柱之間咧又有一塊玻璃啦，所以架車好通透。若然你話泊位啦，平日出入入例如旺角啊，比較人多啲咧，都唔會覺得好困擾嘅。相信新手係搞得掂嘅。
咁其實睇翻架車入邊咧，我覺得都幾似一架 BB 版嘅 Step Wagon。Step Wagon 就係出名好細心，好多 detail 嘅位俾你去擺嘢啦，去照顧你嘅屋企人啦。咁呢架車其實喺某啲地方咧都有 Step Wagon 嘅影子嘅，例如前邊好多個兜，側邊有好多個兜，好多個細嘅間隔俾你去擺你嘅雜物嘅。我相信好多人第一次買車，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生咗 BB 仔啦。咁所以佢平時出入咧，的確係會有好多垃圾嘢啊、濕碎嘢要擺架車度嘅。如果你有咁多間隔俾佢用咧，作為佢第一部車，應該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當然呢架車唔係淨係得好處啦，當然都會有一啲小問題嘅。小問題就係剛才講過，佢擺幅比較大啦，咁你唔揸得快冇問題嘅。另一樣就係車係會比較嘈少少，佢嗰個嘈就唔係好多雜聲嗰種嘈，而係佢隔音的確唔會好似正常嘅私家車做得咁厚實或者咁紮實嘅。嗱，你應該都聽到，其實 engine 聲都幾大，而佢長時間都係 engine 聲比較多入到嚟嘅。但係你諗翻個價位，佢係一個 K 卡嘅定位啦，所以呢啲嘢我覺得都係合理範圍之內咯。咁我相信 N-Box 咁好賣嘅原因咧，就唔關佢嘅行車表現啊，或者佢嘅駕駛氣氛事嘅。佢最大嘅優點咧，應該就喺後邊，佢嘅座位佈局。揾個位停低慢慢講。咁我諗第一個原因咧，就係佢嘅外形啦，真係好可愛、好的色嘅。其實成架車係好短嘅，因為 K 卡有尺寸嘅限制噶嘛，3395mm 嘅車長，但係 wheelbase 咧2520mm 又唔算好差嘅喎。你見佢其實用到好盡嘅。頭尾幾乎係冇 overhand 咁滯嘅，所以我頭先講泊車咧就真係好容易啊！加上佢闊度係窄嘅，1.475米嘅啫，即係比起普通車咧，起碼窄咗咁多嘅，入位係非常之容易。咁咧入到位仲有雙電趟門喎，咁呢樣嘢咧亦都係好方便用呢啲車嘅人嘅。咁我哋入裏面睇下啦。哇！你睇下呢個空間都好勁啊！頭先話架車細嘅，但係入邊咧。其實真係攞到好盡嘅，你睇我腳位超多嘅，咁基本上好似仲多過一架的士喎。雖然佢係窄啲嘅啦，坐兩個人，但係咁樣嘅空間、咁樣嘅 headroom 咧，對於有小朋友或者有老人家真係好實用嘅。咁其實呢張凳咧仲可以移前移後嘅，褪前啲，咁尾箱咪大啲咯。如果你尾箱冇咩擺，就褪到最盡，用盡晒呢個空間。咁其實剛才講過，車入邊都有啲好 details 嘅位，好似 Step Wagon 咁，好照顧大家嘅。例如你見到左手邊 A 柱嗰度有兩塊鏡啦，可以睇到你嘅頭轆啊同埋車尾嘅位置 close up。咁你泊車嘅時候咧就會好啲啦，冇咁易刮花你條 link。另外呢度見唔見到有塊玻璃咧？其實你喺倒鏡睇翻過嚟咧，係望實個車尾嘅。咁亦都係貨你泊車嘅時候咧，泊到貼，你會見到仲有幾多空間。不過其實佢有泊車鏡頭嘅，咁所以呢個咧。就多一樣嘢咯，又冇乜實際作用噶啦。仲有咧，佢側窗有埋窗簾添啊，好似啲高級車咁樣，都 OK 細心啊，真係。咁其實咧，除咗呢啲 details， 我覺得成架車最叻嘅係啲凳嘅擺位，真係好靈活嘅。雖然亮啲，首先呢度有兩個抽，你見唔見到啊？第一個咧就係將佢呢張凳發嚟發去嘅，其實佢可以變成一張類似床咁樣嘅，可以瞓到咁低嘅。咁如果你係喺度休息咧，呢個真係唔錯，可以攤喺度。咁另一個抽咧，就係攞嚟褪呢張凳嘅。咁褪呢張凳嘅好處咧，就係首先你可以有超長腳位啦。第二咧就係若然你前面坐咗人，佢可以瀡到好後嘅。咁瀡到好後，若然你呢個係媽媽，呢個係小朋友，咁你好容易可以照顧佢啦。即係呢啲完全係家庭車先會有嘅細心位嚟嘅。到呢度啦。呢度頭先講過可以前後褪啦，佢亦都可以瞓低嘅。咁瞓低晒兩邊咧，就會係一啲好大嘅擺嘢空間啦。你見到啦，佢又好似 Jazz 咁咧，可以將呢嚿嘢放起上嚟。咁中間咧就會變咗一個又係擺嘢嘅地方啦。你睇下幾大，擺兩張麻雀台過年周圍打麻雀 OK。咁最後我想講下，其實買水貨嘅二手車同你買新車唔同嘅，因為買新車有定價噶嘛。咁買水貨車咧就自己揾啦，個 range 都比較闊啲嘅。咁以呢部 N-Box 為例咧，我上網揾過10零萬啦。咁10零萬之中咧，佢有11、2萬又有
18-9萬都有。咁視乎你嘅年份啦、厘數啦、版本啦、option 啦。咁呢部 M-Box 其實基本上可以分2個版本嘅，普通版同埋 custom 版。咁但係入邊呢，就各自分前驅啊、4驅啊、turbo 冇 turbo 啊，亦都有唔同嘅 trim level 嘅。咁而家我哋睇緊呢一部啊，呢部就比較貴少少嘅，19萬幾。咁佢就其實係 custom 版，即係貴啲嗰種嚟嘅。設備上就會比較多少少，亦都有嗰啲 Honda Sensing 啊嘅安全系統、駕駛輔助系統嘅。咁你自己去揀啦，即係視乎你嘅 budget 同埋你想要啲乜，咁就喺唔同嘅地方啦，你自己有辦法㗎啦。水貨車大家都識買㗎啦。